歡迎嚟到 Wellsky 呢個 channel，我係阿 Ken。咁有一段時間都冇同大家見面啦。嗱，幾年前咧我就寫過一本書，叫做《移民贏家指南》。咁喺呢個 channel 咧，除咗講移民之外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做贏家嘅心得。咁嗱，贏家嘅意思咧就係話，無論你係投資又好，做嘢又好，做生意又好，或者讀書，甚至乎移民都好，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做一個 winner？咁嗱，贏家當然就唔係鋪鋪都贏啦，我哋點都會有贏有輸嘅。人生都係有起有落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可以達到我哋自己嘅一啲短期或者人生嘅目標，去到一個我哋嘅目的地，咁我覺得呢個都係贏家啦。嗱，咁今集呢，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而家最熱門嘅話題，大家最關心嘅伊朗戰爭呢場仗，特朗普叫做史詩怒火啦，會唔會造成一個史詩級嘅股災呢？咁嗱，永遠都係有危有機嘅。咁如果係大家手上攞住好多貨，即係有一個倉位，無論買美股又好，港股又好啦，或者做其他投資都好啦，可能都會擔心會唔會突然間出現一個暴跌式嘅股災嘅話，咁令到我哋會有一個好嚴重嘅損失咧。咁喺呢一集嘅下半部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可以有啲咩部署，點樣可以喺升市中又賺錢，跌市中又賺錢，特別喺大跌市中點樣亦都可以賺大錢啊！咁大家一定要睇到最後啦。嗱，咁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咧，首先講投資就一定講美股先啦，係嘛？即係呢幾年你睇下比較港股同美股，美股啊升到冚冚聲，港股咧都係由14,000點，而家都係升到20,000幾點，其實嗰個升幅同美股係冇得比嘅，係嘛？咁好多財經界嘅 KOL 啊、股評人都話，哦，而家美股跌咗好多啦。咁但係美股復活節假期前嘅收市咧就係6580幾點啦。咁 compare to 歷史上嘅高位都係跌咗6%嘅，係嘛？咁6%相對於係一個股災嘅話，就點都唔可以講係股災啦。即係6%係相對於美股咁多年呢4、5年嚟嘅升幅嘅話，係微不足道嘅，係嘛？咁我哋睇下美股一年嘅52周嘅低位咧，S&P 500咧就係4800幾點。咁如果由歷史嘅高位7000幾點跌翻去4800幾點，都係今年之內嘅事啦。52周裏邊係31%嘅跌幅，係嘛？咁所以如果係我覺得去到30幾個 percent 咧，呢啲先係叫股災。咁6%其實而家相對嚟講咧，都係跌得好少嘅啫。咁點為之股災咧？嗱，我哋又睇下，即係歷史上跌得最勁嘅美股係跌咗幾多個 percent 咧？係嘛？咁嗱，由70年代講起啦，石油危機 S&P 500係跌咗48個 percent。87年咧係個黑色星期一嘅股災咧係跌咗36個 percent。2000年科網爆破咧係跌咗49個 percent。07到09年嘅金融海嘯咧就最勁啦，跌咗57個 percent。2020嘅 Covid 咧係跌咗30幾個 percent。咁2022年嘅加息嘅周期咧都係跌咗25個 percent，係嘛？咁呢啲我覺得先至叫股災，即係起碼跌20幾30個 percent 以上先至叫股災啦。咁呢一段時間美股係有波幅，但係每一日可能都係1個 percent，2個 percent 已經好盡㗎啦，係嘛？有時都唔夠1個 percent 個波幅。咁其實相對港股嘅波幅反而係冇咁大嘅。咁所以其實美股而家跌到6個 percent 已經係跌得少㗎啦。另外咧，就好多人都話戰爭係會唔會導致一個股災嘅出現呢？咁我哋又睇下過往咁多場戰爭對美股嘅影響。90年嘅海灣戰爭咧，開戰1個月之後咧，美股係升咗6個 percent 嘅。
咁阿富汗戰爭咧係升咗2%，伊拉克戰爭都升咗4%，俄羅斯入侵烏克蘭咧，亦都係升咗5%。我哋講緊係開戰後一個月美股嘅表現，係嘛？咁所以睇翻歷史嘅數據咧，戰爭通常對股市嘅影響係好輕微同埋好短暫嘅，甚至乎係不跌反升嘅。點解咁講呢？因為戰爭其實可能會導致係政府嘅開支增加啦，咁亦都係某啲嘅板塊會受惠嘅，包括係一啲能源啊、軍工嘅板塊啦。咁拉勻計咧，其實反而對個美股嘅影響係未必係壞事嚟嘅。咁但係當然啦，我哋今次嘅呢個伊朗戰爭由開戰到而家，其實都係跌咗幾個 percent 噶啦。咁但係咧，我哋又睇翻誒過往呢幾年啦，可以講4、5年啦，驅動美股一路咁升，係有咩因素咧？嗱，美股其實由4、5年開始，都已經好多人講緊話，估值好高啊，隨時會冧啊，個泡沫隨時會爆破噶啦。但係都係一路都冇爆喎，一路都係咁升喎。啊，咁美股過往呢幾年其實有咩驅動咧？第一個就係聯儲局放水啦，特別係疫情嗰段時間啦。咁聯儲局就量化寬鬆啦，咁資金就好多資金係湧入個市場啦。第二就係美元霸權啦，咁不斷加息之餘咧，就美金就變得越來越強啦。咁同埋加上係咁多資金泛濫嘅話咧，咁全世界啲資金咧都係去投入喺個美股度，咁變咗咧，其實係令到係因為美元強，好多人係想去購買美元資產，咁間接亦都推動咗個股市啦。咁另外一個因素就當然係最近呢2、3年以嚟嘅 AI 啦，係大概係2023年開始 AI 呢個浪潮就開始係爆啦。咁特別係由 NVIDIA 等等嘅一啲 AI 股嘅爆升，係帶動咗美股係呢個 AI 嘅概念咧，係一路咁樣令到個標普500係呢幾年都係一路咁升嘅。咁再加上就公司嘅業績啦，其實講緊係就算係通貨膨脹，就算係加息嘅因素影響，但係公司咧個美國公司嘅業績咧都係一路保持係有增長嘅。我哋睇緊係美股嘅七雄，其實佢哋嘅盈利咧都係唔錯嘅，所以即使嗰個估值係咁高你睇翻 NVIDIA 去到四個 trillion 4點幾個 trillion 嘅咁嘅估值，但係其實佢哋嘅 PE 講緊都唔係好高嘅，NVIDIA 而家嘅 PE 都係講緊30幾倍嘅啫，係嘛？咁因為佢哋係有一個盈利嘅驅動，有一個盈利嘅 backup 啦。咁另外一個因素就 Donald Trump 啦，特朗普啦。其實咁多屆美國總統咧，係 Donald Trump 係最緊張股市嘅。你見到每一次個股市係有一個下跌嘅趨勢嘅話咧，Donald Trump 就走出嚟講嘢，就走出嚟托市噶啦。包括係之前嘅貿易戰啦，貿易戰啱啱開打嘅時候，啊標普500係勁插嘅，咁但係特朗普就即刻出嚟講嘢啦，係嘛？咁又安撫市場啦，又話同中國嘅關稅咧，就由百幾個 percent 又減到去30幾個 percent 啦，係嘛？咁今次熱戰都係啦，對伊朗呢樣戰爭，誒、不斷係 tackle 係嘛，不斷係喺度改變個口風，係托翻個市。咁其實咧，佢係好緊張股市嘅。你見佢一路出嚟講嘢，佢標榜嘅其中一個政績都係話美股係一路咁增長，包括特朗普嘅1.0到而家嘅特朗普2.0，佢都係好吹噓，因為佢嘅政策之下咧，就令到美股係一個長時間嘅增長。咁所以其實係 Donald Trump 係一個托市嘅因素嚟嘅。
咁嗱，講翻美股係咁升啦，咁亦都好多人包括股評人啦，包括啲大行啦，都一路喺度俾唔少嘅 warning，就話呢個泡沫會唔會爆破，美股會唔會大跌呢？嗱，頭先我哋講，淨係一場戰爭係未必會令到一個股市去大跌嘅。呢個大跌咧，係一定要有一個完美風暴嘅出現。咁點為之完美風暴咧？嗱，如果我哋根據而家嘅形勢嚟分析咧，伊朗嘅戰爭係導致到一個能源危機嘅出現。咁假如呢場仗短期內係收唔到科嘅話，油價係一路維持喺個高位，中東嘅石油出唔到霍爾木茲海峽，或者霍爾木茲海峽係一個長期係唔可以一個自由暢通嘅狀態之下咧，咁呢個能源危機咧就慢慢去蔓延，就會越來越爆噶啦，係嘛？咁由能源危機會產生啲咩問題咧？就係通貨膨脹啦，影響到各行各業啦，係嘛？咁啊，通貨膨脹就會係影響到成個經濟啦，同埋亦都可能會導致到聯儲局要加息啦。咁另外就係由於能源嘅危機咧，會影響到其他嘅一啲 supply chain 嘅供應或者 supply chain 嘅 interruption 喎。嗱，我哋頭先講美股呢幾年嘅驅動因素，其中一個就係 AI 最主要嘅驅動因素啦，其中就係 AI。咁 AI 係靠啲咩咧？嗱，除咗 NVIDIA 嘅晶片之外，我哋見到而家好多嘅一啲 AI 嘅players 咧，都係 build up 緊個 data center 或數據中心，因為要有一啲咁龐大嘅數據中心，先至可以 support 到唔同嘅 AI 嘅模型嘅呢啲演算，係嘛？咁但係數據中心大家知道係最食電嘅。其實除咗 AI 之外咧，呢幾年另外一個爆升嘅 sector 就係能源啦，因為佢要好多電先至可以 support 到呢啲數據中心。咁因為呢個 AI 同埋好多咁嘅 server 咧，係除咗食電之外咧，仲係要好多一啲 cooling 嘅 system，因為個 server 係喺呢啲咁強大嘅演算中咧。亦都係會需要好多嘅冷卻系統去幫佢散熱，係嘛？所以係非常非常之食電。咁所以而家其實係，如果因為一個能源危機而導致到一啲電力供應嘅問題嘅話咧，有可能會導致到呢個 AI 嘅概念股咧，去慢慢去一個未必係會爆破，但係好多人就會質疑啦。咁嗱。呢個世界特別係投資市場咧，唔係真係話佢可以影響到嗰個數據中心嘅運作先至叫做爆破嘅。其實好多嘢都係講故仔嘅啫。當華爾街嘅大行可以作為呢個古仔嚟講嘅話，譬如係因為能源嘅問題而導致到啲數據中心嘅運作係受影響嘅話，咁就會令到成個 AI 嘅 story 咧都會受到一個質疑啦。呢個 AI 嘅增長嘅動力咧，亦都係會受到一個阻滯嘅。咁所以 AI 嘅神話一旦爆破嘅話咧，咁呢個股市嘅動力，其中一個動力咧，就會係受到一個影響啦，係嘛？咁所以我覺得呢啲係一啲完美風暴嘅其中一啲因素嚟嘅。咁另外咧就係呢排亦都好多財經新聞都有講，就係私募基金嘅贖回嘅一啲問題，即係好多有啲私募基金係係唔俾投資者贖翻佢哋嘅投資嘅。咁所以如果係一個私募基金贖回潮嘅問題，而導致到市場流動咧，亦都係影響到股市嘅一個因素。咁當呢啲所有嘅嘢加加埋埋嘅話咧，我覺得就係一個完美風暴嘅一個徵兆啦。咁所以咧，完美風暴嘅意思就係話唔係由單一嘅一個
市場因素引起嘅。當好多不利嘅因素加埋一齊嘅話咧，就係形成咗一個完美風暴。咁完美風暴嘅爆發咧，就可能會導致到一個史詩級嘅股災出現啦。嗱，咁我點樣會睇呢個完美風暴嘅指標咧？有咩 signal？我會判斷下呢場咁嘅戰爭會唔會導致到頭先所講嘅股市大冧嘅完美風暴出現咧？嗱，我會睇呢三樣嘢。第一個就係布蘭特嘅原油期貨。如果布蘭特嘅原油係長期喺120蚊以上，即係維持一段時間啦嚇，唔係淨係掂到120蚊，係維持一段都係叫做相當長嘅時間啦。咁呢個其中一個能源危機嘅指標啦，因為如果當油價係不斷咁樣上升，同埋係維持持續一個高位嘅話咧，就會係蔓延到全世界，亦都係令到係全世界各國嘅能源嘅危機會加深。啊，包括係好多呢啲石油儲備啦，嗱，好多國家我哋聽都知道，其實佢哋嘅石油儲備已經係開始用緊㗎啦。當然最多嘅係日本啦，有200幾日啦，中國有百幾日啦，澳洲係得30日嘅石油儲備嘅啫。咁菲律賓早過上一兩個禮拜都已經講佢哋嘅石油儲備係已經去到一個危險嘅位置嘅啦。咁所以當呢啲原油價格一路維持喺高位嘅話咧，就會被逼各國係用佢哋嘅石油儲備啦，同埋呢啲儲備都唔會 last 到好耐嘅，係嘛？咁因為呢個油價不斷咁嘅上升，而導致到通貨膨脹，導致到影響成個供應鏈，導致到央行係不得不去考慮加息，係嘛？其實澳洲已經加咗2次息啦。咁今年美國本來話會減息嘅，而家應該減息嘅機會都冇啦。咁有機會仲要加息添，係嘛？咁通貨膨脹導致到加息，甚至乎影響到個經濟，咁會出現到一個咩現象咧？就係一個滯脹，即係通脹會惡化，但係經濟又未必會有一個持續嘅增長，咁就會有一個滯脹嘅出現啊！咁甚至乎會影響到經濟衰退添。咁另外一個指標就係 VIX 啦，投資者嘅恐慌指數啦。當 VIX 去到40嘅話咧，我都覺得係另外一個 signal，係會引發到一個股災嘅出現啦。咁第三個指標我會睇嘅咧就係 NVIDIA 嘅股價。NVIDIA 咧就係 AI 嘅風向標，係嘛？如果係 NVIDIA 嘅股價跌到去130蚊樓下嘅話咧，其實就係一個 AI 神話破滅嘅一個開始嘅跡象啊！咁所以我哋會睇返呢幾個指標去判斷究竟完美風暴會唔會出現。嗱，我自己個人認為咧，今年係最接近呢場完美風暴出現，亦都係最接近史詩式嘅股災大冧市嘅一年。嗱，過去嗰幾年我哋頭先講啦，好多大行、好多股評人都會唱，美股會大冧啊，因為估值會太高啊，泡沫就出現咗啊，會 AI 神話破滅啊等等。但係美股都冇大冧，係嘛，都係咁升。咁但係今年我會覺得係最接近冧市嘅一年。咁嗱，如果係真係咁唔好彩或者咁好彩出現大冧市嘅話，我哋點樣部署咧？早嗰排我睇新聞就話，巴菲特嘅巴郡咧，佢哋其實係1年前已經清空咗好多股票，誒揸住 cash 去等待買入嘅時機。當然買入嘅時機就係大冧市啦，或者係個股票係回復到係佢哋覺得係值得有價值投資嘅一個水平啦，係嘛？咁所以咧。
巴菲特嘅 philosophy 就係 cash is king at the moment 係嘛？要揸住好多現金去部署，等待入市嗱。咁我係個人嚟講，未必完全同意呢個策略嘅。咁嗱，你講翻啦，如果係大冧市嘅話咧，對大部分嘅散戶會造成一個咩問題咧？如果你手上係揸住好多股票嘅話，大冧市當然係擲住好多蟹貨啦，係嘛？好多人係可能趕唔切去出手啦，甚至乎你係想再賣出去你手上嗰啲股票嘅話咧，嗰時咧其實可能已經係蝕咗好多噶啦，係嘛？咁好多人亦都未必想去係蝕咁多嘅情形之下去賣出去。咁當你擲住好多蟹貨，又唔夠 cash 嘅時候，你咪跌到去。當個股市跌到好深，你想撈底嘅時候，又冇 cash 去撈底啦。咁所以點解巴菲特啊，或者好多而家嘅股評人就會建議話，我哋揸住多啲現金，係嘛？用呢啲儲備去等待呢個撈底嘅機會。咁但係我嘅策略係有少少唔同嘅。嗱，首先，我唔係一個投資界嘅人，所以我俾嘅呢度講嘅嘢咧，絕對唔係一個投資建議，只係一個個人嘅分享嘅，所以我喺度嘅分享亦都唔係構成咩投資嘅建議。嗱，咁過往呢幾年咧，我嘅部署咧就係一個可以升又賺，蝕又賺咁嘅策略。咁首先講翻，我呢個策略咧係好高風險嘅，我唔建議一般嘅投資者去做咁嘅高風險嘅部署，因為呢幾年亦都係令呢個策略係令到我蝕咗好多錢嘅。咁但係我點解講係升又可以賺，蝕又可以賺咧？就係當個市一到誒我哋預期或者 unexpected 嘅目標嘅時候咧，你可能呢個策略就會有好高嘅回報啦。咁我先講講我嘅部署啦，就係我係幾年前就開始去 short 美股。咁當然我要承認係幾年前我已經睇錯咗個市㗎啦。咁同埋咧就係我 short 美股係用一個S&P 500去 short 佢嘅期貨，係嘛？嗱，大家都知道期貨係一個非常之高風險嘅投資工具。大部分嘅投資者去炒期貨咧，都係一係即日先，一係非常之短時嘅一個策略，係嘛？好少人將期貨係做成一個當為做一個長期投資嘅。咁我就係啱啱相反嘅，所以其實我呢個策略咧，可能係好多投資高手嚟講咧，佢哋會覺得不可思議嘅。冇人會咁樣做嘅，但係唔緊要，其實咩策略都得，最緊要係 work 啊嘛，係咪？我哋唔係靠啲咩花巧嘢啊，唔係靠咩 option strategies 啊，咩 butterfly 啊，咁多呢啲花巧嘅嘢。At the end of the day，只要 work，只要有錢賺就得啦。咁但係我頭先講啦，呢個策略係令到我過往嗰幾年係蝕咗好多錢嘅，因為美股一路咁升，我呢個 option，sorry，我呢個 futures 嘅倉位就一路係咁跌，係嘛？咁所以做呢咁高風險嘅策略咧，就一定要係做一個 hedge 嘅。hedge 嘅意思就係話你要同時間去買翻一啲股票。咁喺股票同你嘅期貨係大家互相去對沖。咁當個市係咁升嘅時候咧，你嗰個股票嘅倉位個 portfolio 咧，supposingly 或者希望啦，都會跟住係咁升啦。啊，當然要睇下你買唔買得啱啲股票啦，係嘛？咁所以其實係可以做到一個同你嗰個期貨嘅倉位對沖嘅。咁同埋呢個期貨嘅倉位。
我都要提醒下大家，就係話唔好太多嘅 waiting 喺呢啲咁高風險上面。可能你呢個倉位啊，你期貨嗰個佔比咧，係佔你嗰個成個 portfolio 嘅一部分好啦，一小部分好啦，就千祈唔好將你成副身家啊或者係好似買大細咁去倒落去。咁所以我嘅部署就係我會將一部分嘅 portfolio 咧就 allocate 喺呢個誒做期貨裏邊。咁但係 instead of 即日先，instead of 好短線咁炒，因為我睇唔到短線太個走勢係好 fluctuate 嚇。當初我本來係諗住炒短線嘅，都係好即日先啦，或者幾日貨仔咁啊走嘅。咁但係無奈地個市係同我嘅 expectation 係相反啦，咁啊變咗係 lock down 咗我嗰個 portfolio，咁啊變咗係一路咁啊錯上加錯啦，咁我亦都係execute 嗰度係嚟唔切去轉倉，咁所以後尾我嘅部署就係，既然已經係咁啦，咁咪我好難去預測個市嘅話，我就乾脆係做一個長期嘅一個當係長期投資，等佢美股大跌嗰日出現。因為我覺得世事永遠都係一個輪迴嘅，係嘛？物極必反嘅。當你升到去咁上下嘅時候，始終都會落翻一陣嘅。咁但係就要睇你耐性啦，就要睇你嗰個實力啦，可唔可以 hold 到咁耐啦？咁所以呢段時間呢幾年係輸得好慘嘅，係期貨呢個倉位。咁但係我頭先講係喺股票呢度你可以 hedge 翻啦。咁變咗你成個 overall 個 portfolio 咧就未必係蝕得咁金，甚至乎可能仲會拉上補下。可能仲會有一個好嘅 return 啊。咁但係當股市突然間大冧嘅時候咧，你呢個 future 你 short 美股呢個 position 咧，就可能會令到你突然間係多咗好多嘅一個 profit。咁變咗，如果係當呢個大冧市出現，我頭先都話我等咗幾年呢個大冧市嘅，係嘛？亦都部署咗好耐。當真係呢個大冧市出現嘅話咧，你呢個 short 嘅 position 嘅倉位就會令到你係有一個好好嘅盈利啦，而將呢個盈利去轉化成 cash，再喺個低位度去撈貨嘅話咧。咁如果咁嘅 strategy 咧，我就唔需要揸住一筆好大嘅現金啦，係嘛？所以我就頭先講同巴菲特嘅策略係有少少唔同，佢係1年前就已經清空咗好多股票，揸住一大筆 cash，咁但係佢有機會係 miss out 咗呢一年嚟股市嘅升幅喎。其實呢過去呢一年，美股又好，港股又好，都升咗唔少嘅喎。如果我哋一路咁揸住一大筆 cash 咁耐嘅話，其實我哋都 miss out 咗好多嘅 opportunities 嘅喎。咁我嘅策略就係話，當升市嘅時候，我嘅股票會賺錢；當跌市嘅時候，我呢個期貨嘅倉位又會令我賺錢，所以咪升又賺，跌又賺咯。咁邊度會賺得多啲同少啲呢？咁就當然要睇下我哋點樣去實際去操作，去揀啲咩盤啦，係嘛？股票嗰度揀啲咩target 啦，同埋你嗰個期貨嘅倉位嘅組合係點啦。咁但係overall，我想講嘅就係話，有好多唔同嘅策略，誒 work 唔 work 咧係好睇個人嘅，唔係話一套嘅策略就係個個人都識用嘅。譬如Warren Buffett 話 cash is king 咁啦，咁冇問題。咁但係我就有少少唔同嘅一個 strategy，咁未必會揸住好多 cash。咁但係
我亦都係捕捉緊呢個大市嘅時機嘅出現，係嘛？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唔同嘅策略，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嗱，如果大家中意我哋今日講嘅內容咧，咁就希望大家 subscribe 同 comment 或者 share 我哋嘅頻道啦，同埋可以 scan 我哋呢個 QR code。無論你係有移民升學嘅問題想諮詢，或者係你想有一啲喺海外生活嘅故事分享嘅話咧，我哋都想去聽下你個故事嘅。咁 scan 呢個 QR code，我哋就會聯絡你去或者係諮詢啦，或者係訪問你啦。我哋可能會過往嗰幾集咧，我哋都做過唔少一啲喺海外嘅香港人或者華人啦嘅一啲故事嘅分享嘅。咁如果你有你嘅故事，無論成功又好，唔成功又好，做生意又好，讀書啊，做嘢啊，甚至乎投資都好啦，想同我哋分享嘅，歡迎你揾我哋，咁我哋可能會揾一集去專門採訪你，去講下你嘅故事，好嘛？咁首先多謝大家，咁希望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